蹦動畫，蹦蹦銀運，蹦蹦電梯。咩答案啊？呢題？青衣城電梯，青衣城電梯。個知咩電梯啊？動畫嚟嘅。好。我吹走咗，去咗邊啊？低佢先啦，好啦，蹦蹦蹦蹦蹦，嘟嘟。咩啊？開始唔計噶嘛？你話你冇聽過咩？開始我亂講啊嘛，跟住之後你開題唔講。蹦玩具，蹦蹦腿，蹦蹦電器，蹦蹦電視機，蹦蹦動畫，蹦蹦柯南，蹦蹦漫畫，蹦蹦銀運，動畫，蹦蹦蚊片，蹦蹦呢個動畫嘛？動畫畫，你開始啦嘛？蹦蹦蹦蹦，嘟嘟嘟嘟，蹦蹦樹名，蹦蹦蹦，衰啊！輸咗，都係輸咗。我啱啱一條唔計啊嘛。繼續啊。跟住咧，蹦蹦蹦蹦草名。咩啊？草名啊！輸咗啦！咁豬直啊嘛！輸三。咩啊？雜草草名。好啦，而家要幫住自己呢個全部。我咪得。唔係喎，嗱呢把遮唔好重到住先，我一陣間影相。而家重到，而家重到。幫住自己多全部啦！我要幫佢，我要幫你。我自己有。哇！佢哋仲勇過我哋啊！幫自己再擔住把。哇！小心啲啊你！好危險㗎呢個地方。好用啊！小心啲啊！唔好講錯口啊你！小心啲啊！好啊，加油啊！因為呢把遮咧，一陣間要影相關係咧，所以我而家唔同到時間，同咗咧會拍另外一個 video 啊！我而家對自己拍自己擔住把遮。點解同嗰個 video 啊？我整啊！繼續答啊！放錯位啊！你把遮小心。哎呀！而家喺發廊度啊！又吹錯。